早晨啊，各位！依家咧係大年初二嘅朝早4點幾，我已經醒咗啦，又係咁早嘅時間醒啦。琴日咧 po 咗個 story 去問大家估唔估到我去邊啊？結果冇人估到我去邊啊，好多人估我去迪士尼，其實就唔係嘅。我咧依家要準備出發，就係前往呢個北海道耶！我 friend 去，我哋約咗幾年噶啦，其實咁終於咧就真係去到啦。咁我而家係糾結緊究竟應該帶咩書過去，我又唔想帶本咁重嘅，但係又想帶啲書喺飛機嗰度睇。第一次去旅行係完全唔使 plan，我 friend plan 晒 crazy 佢勁長，我淨係跟就得啦。到啦！睇下呢個點解去廁所門口？哦，好得意啊！呢個係啲噱頭嘅，我覺得係。我哋嚟呢度食早餐，好肚餓，超級肚餓。我哋嚟過呢個 lounge 先食嘢先。你早餐到底會食啲咩咧？首先有個冬瓜，有個冬瓜，有個冬瓜喺度啦。然後隔離有薯餅啦。簡單啲嚟講，呢個就係一個 engage 早餐，但係多個冬菇，佢廢呢條片，俾大家睇下。我識緊嘅冇，而家呢度有1/4，唔知今程真係值得點。仲有沙律嚟睇幾健康，好難想像有人會鍾意食青瓜。嗌咗呢度，攞咗呢啲嘢食。哇，蒙到，準備登機。我哋去程回程都係搭 Hong Kong Airline 嘅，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可以加錢坐嘅商務艙啦，因為個價錢都幾抵，咁所以我哋就加咗你去坐，咁亦都可以攤直個人啦，可以瞓啦，同埋亦都可以令到耳仔冇咁痛。咁我最後係帶咗呢本《睡美人》去睇，我呢個 trip 係睇晒嘅，跟住之後就順便呢個芭蕾舞特有嘅腳啊，然後咧就飲下茶啊，跟住我就瞓喺度睇下書咁樣，跟住好快就到啦。然後第一次見到呢個景嘅時候，都覺得好激動啦，因為好靚，同埋咧我係未見過雪嘅，所以我係未去過啲任何有雪嘅地方。之前去親咧都係喺我可能走之後先至會落雪，咁所以咧今次呢個 trip 其實都幾期待同幾興奮，見到白茫茫一片，而都比較好彩就係頭2日落去咧就已經係落大雪啦。咁落到去咧我哋就先坐巴士，跟住再轉的士去民宿。佢就係最強神隊友 ，plan 晒行程啦，帶晒點去啦，又識講日文啦，完美嘅女伴。我就係 Good morning、Good afternoon 同 Good night， 人生第一次做呢個角色，超爽！哇，快 call 咗㗎啦！好凍，喂，5分鐘嚟到，好凍，好凍，係咪呢個位啊？係，你唔使，哇！好凍啊！係邊個話着1件衫夠㗎？我入邊仲係短袖，係啊，佢仲要着短袖，仲係未着。哦，好乜都冇，好凍啊！佢咧 plan 咗話5點鐘會到，跟住咧結果我哋 call 咗 Uber 啦，佢真係5:01到咯 ，crazy！ 成個 plan 係完全跟住大 J 人，跟住佢日文勁我好多啦，所以咧咁又冇。我嚟呢度係咩都唔使做啊！帶個人嚟，係我帶個人嚟啊，掛住影，唔緊要，唔緊要，唔好意思，冇問題。我啲 influencer，加油！想線啊，嗰度會線㗎，嗰度會。OK，收到你。OK，嗱呢啲咪照顧人嘅老母人朋友咯，勁黑懶咯你。Check in，check in，check in。有 lift 㗎，太好啦，我哋唔使自己湊過去。嚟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介紹。咁玄關咧呢度一入嚟咧就係咁樣嘅，即係有個洗手間，有個馬桶啦。跟住之後咧
入到嚟，佢有個好溫馨嘅小客廳，仲有洗衣機喺入邊啦，非常之好啊，唔使走出去第二度，因為好多民宿咧個洗衣機有嘅，但可能會喺天台啊或者第二度啦。但佢呢度一間小公寓，仲可以開爐煮飯，仲有電飯煲啊、微波爐等等啦，跟住個洗手盆喺出邊。然後呢度咧就有2張床啦，真係着咗2對襪嘅，唔通真係着咗2對襪？但係冇理由㗎。算啦，我除一對，因為咧我裡面嗰啲咧係每日可以揼一次嘅，跟住出面嗰對咧就係即係嗰啲就係雪嘅，哇係喎，真係襪嘅關係。哇，好凍啊！可唔可以？哇，好凍啊，但係好靚啊！睇車啊，睇車！哇，好啊，大雪喎，其實都。好凍啊，隻手冰咗。好大雪，好大雪，好大雪！好，你翻埋個，你我相機啊，好驚啊！係啦，小心小心！我個手套跌咗個街，嚟，有嚿雪跌咗我後頸啊！手套好靚啊！影相耶！你好黑啊！你可唔可以企前啲啊？好凍啊！大雪紛飛，我哋嚟到呢度叫咩？2條市場食佢嗰個咖喱，濕晒咩？狼狽不堪，好大雪啊！我唔要再跌第2次。我哋食呢一間湯咖喱，但係要排隊嘅。跟住咧，第一日想去嗰啲行程 park 嗰啲咧，閂咗門啊，所以我哋應該咧去第2度。吸引，終於入到嚟啦！我哋攰啦，開始眼瞓。依家剪片嘅我睇見都好想食啊！佢個芝士飯好正，仲有呢個湯咖喱係好暖，因為嗰日好凍啦，所以食完就成個人都暖晒。好味。而家你新聞部。咗雪啦，佢可以行啦。但我呢個袋就我度。我幫你遮住個袋係啊，嗱。呢個咧係呢個北海道嘅防線小技巧，就食你鐵皮油。跟住要重心低，因為我身高太高啦，我身高係170。係咯，有種好人打交咁嘅嘢。嘿，正，我覺得如果幾痛下咁，成嚿雲石咁樣咯。係啊，勁凍！掉個喂，好紮實個個感覺，原來。好似要攞石頭掉人。係咯，好似攞石頭掉人咁咯。我哋去翻民宿呢邊有個超市買嘢，我哋買牙刷啦，買生果啦。我哋直接推架車好冇？好。我哋超市就係買士多啤梨，跟住去揀個房，呢度喺民宿附近㗎。咁啊買啲今晚會食嘅，都係生果嗰啲為主。買咗啲牙膏、牙刷同埋沖茶嘅嘢。因為咧，我帶咗3罐椰子茶過嚟啦。咁日本啲水咧，其實大部分都係軟水嚟嘅。咁攞嚟沖茶係唔得嘅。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一隻就係硬度相對高啲嘅水，咁就可以攞呢啲嚟沖茶。黑爛啊呢度啊！我努力緊啊！我行緊啊！努力緊，好線super 線。早晨啊，各位，我哋第二日勁早醒咗，自然醒6點幾，跟住咧，然後琴晚11點幾咧已經呢個大雪警報，所以咧我哋今日嘅行程要改啊！睇下出邊啲雪多到不得了，我哋都諗緊今日點，因為本身係 plan 咗去嗰啲公園嗰啲嘅，但係咁樣嘅氣温有啲難去公園咯。真係朝早好難。
今朝咧，我哋諗住落去影相啦，跟住結果咧，琴晚開始已經大雪警報，所以今朝嘅相係勁黑爛嘅，隻手都凍到僵晒。諗住影幾張茶嘅相啦，即係啲茶葉罐嘅相，同埋咧就係影一啲即係自己嘅相，諗住可以 po 下啦。跟住但係都唔得，同埋我哋今日都係要改行程嘅，本身諗住去圓山公園啊嗰啲啦，但係因為太大雪，所以我哋應該會改去 Parco 啦，同埋嗰啲器物店。我哋最後都係決定搭 JR，因為 Uber 係 call 唔到嘅，太大雪啦，同埋而家塞車塞到傻咗，所以冇人接單。你睇我哋戰地記者，今朝啱鏟過輪票，係啊，啱啱鏟過噶啦，加油啊！3分鐘路程，浪漫嘅北海道，勁大雪，3分鐘好似行咗30分鐘咁。我哋終於到食呢間。じゃあどちらにします？啊，睇嗰個度，かしこまりました。それとアイスコーヒー1つとカフェオレ1つ。カフェホットで。はい、ホットで。早餐，耶！我哋嚟到 Parco 去行街。頭先咧去咗 check out 冇嘢啱，雖然冇嘢買，依家就過嚟呢間黑膠鋪睇下，睇有冇嘢，有冇黑膠我會買。我最後都係買咗，因為我覺得嚟北海道係要買。我買咗呢度啲嘢，買咗黑膠啦，跟住一套衫，仲有呢袋嘢，跟住後面我個 friend 嘅，然後咧佢而家去緊睇欄，咁所以我就坐喺度等佢一陣咯，因為我電話冇電啊，所以我要充下電先。嚟揾嘢食，就呢度啦，食 lunch， 攰啊，好攰啊！個湯係幾好飲。我稱之為係 MSG 湯，味精。試下個糖先。精油，好食喎。係啦。買咗呢個，因為好眼瞓。但我 friend 話好酸，等我試下先。真係幾酸，但係可以接受嘅酸。係。我哋而家咧去一間叫 Sabita 嘅器物店，去買一啲嘅杯杯碟碟啊、蓋碗啊，都係其中一間我想去嘅攤店，但係唔肯定有冇我想要嘅嘢。我哋出咗嚟啦，喺圓山公園站，咁依家咧就去緊 Sabita 間器物店，都係要龜速咁行。到最後咧，我哋都係冇買到冰爪㗎，靚嘅。依家冇今朝咁黑爛嘅，今朝辛苦啲，今朝艱難啲嘅，黑爛好多。靚靚，呢個，又影到，耶！靚啊！依家個環境好靚啊，好有聖誕節嘅感覺。我終於到啦 Sabita 啊！幾艱辛，行咗其實係幾分鐘路程啦，但我真係行咗好耐，終於到啦！影張相先，呢度 Sabita， 我睇中咗呢個茶碗，跟住仲有啲杯，可能買啲做手信送俾人，仲有啲得意嘅嘢，耶！食嘢食嘢，好食喎！你要唔要車埋佢水果蛋糕？想唔想食埋佢水果蛋糕？我哋嚟到呢個圓山公園去影相，行下。我哋而家走咗嚟札幌站。諗住去揾嗰間 Mado， 又係 Mado， 之前去京都都係間，跟住之後咧，等陣間就翻民宿擺低啲嘢，因為都買咗佢。呢間就係我想睇嘅嘢 Mado。我哋嚟札幌站覓食先，睇下咁多人嘅呢間，食呢嚿。我應該對呢個有興趣。
我哋夜晚咧就諗住食完嘢，跟住再返民宿，然之後再出嚟去 Jazz Bar 嘅。咁所以咧，我就去是但入咗一間拉麵鋪。咁但係我就覺得呢一餐拉麵鹹咗少少。今日我哋嘅第3個可樂啦，加至冇錯，補充糖分。佢竟然會唔識芽菜？芽菜咁好食，我芽菜會嘔出嚟，真係㗎？係咁誇張？咁你俾晒我啦。去佢買呢個菲林，睇下佢要邊款。我哋要返民宿擺低啲嘢先。唉，所以而家 call 車其實過去好近嘅啫，唔係 call 車係坐的士，10分鐘。咕，因為我哋啱啱去完 GU， 跟住我哋同埋嗰個係咕，哇好濕啊地下，小心啊咕。佢買咗個新玩具，正。耶！哇，勁有 feel 呢間，超有 feel。Oh my god！哇，勁靚呢度。如果大家有追蹤開我啲片嘅話咧，就會知道我其實除咗好中意古典音樂之外，我好中意一個類型咧，就係好中意爵士音樂嘅。咁跟住咧，呢一間咧就係其中一間雜房，係好出名嘅一間黑膠吧啦。咁而佢裡面咧，呢個老闆咧就係完完全全嗰種好有錢，亦都好有品味嘅人啦。即係佢裡面收藏咗極大量嘅黑膠啦。佢仲有 Bill Evans 嘅親筆簽名咯，即係我啱啱影牆上面呢幾張咧，我屋企都有。真係太令人羨慕啦！所以成間吧嘅氣氛非常之好，佢嗰啲 CD 機啊，再加黑膠機同埋啲喇叭都係揼重本，可能幾廿萬甚至過百萬嘅一 set 喇叭咁樣買咯，所以係真係一間好有情調嘅鋪頭。早晨啊，咁多位，咁今日就係第3日嘅旅程，咁我哋就喺度叮緊前一晚喺 Donkey 嗰度買嘅炒飯嚟做早餐，因為咧我哋基本上呢幾日嘅早餐大部分時間啦都係喺 Donkey 啦，或者係喺便利店嗰度買嘅，即係買啲煮嘅嘢食啦，所以我哋嘅早餐係越食越豪華，同埋越食越豐富嘅。但係因為便利店啲嘢其實都真係幾好食，咁所以我就覺得趁早餐呢個機會咧就可以去試下。跟住我個 friend 話佢完全唔食青瓜㗎嘛，前面片頭，跟住但係結果咧我就喺呢幾日不停喺度買佢啲水果嘅青瓜，又飲豉油食。但係我其實幾中意咁樣成條青瓜3 part 嘅喎。大家中唔中意食青瓜㗎？定係你哋都好討厭食青瓜？大部分蔬菜我都中意熟嘅，咁但係唯獨是2樣嘢，我覺得生係好食過熟嘅。第一個係番茄啦，第二個就係青瓜。今日飲呢罐大污鹽雪片。我今次嚟咧帶咗3罐茶葉，好似都有講到啦。咁全部都係未開過罐嘅，但係我之前有單刨，所以都飲過。跟住咧，今日就開埋呢一罐。個炒飯琴日喺 Donkey 買，好似感覺都唔錯，叮7分幾鐘，試下先。其實都 OK，幾好食。今日係 Day 3大晴天，雖然融咗好多雪，但係隻眼相對地都好光，睇落去。而家路面嘅狀況係咁嘅。但係都要小心跣，因為咧呢啲冰咧就最哇嚇死我！就最跣嘅，被 carry 的一天。乾杯，棒！呢個好有用。今日我哋朝早就需要。我哋而家去小樽，最後都係決定照去嘅。雖然依家唔算特別早，11點幾，但都冇所謂啦。到啦，小樽站，我哋出到嚟啦。依家揾嘢食，搞唔掂。頭先買咗副超，因為咧我唔記得喺香港帶過嚟，買咗副超，畏光啊隻眼好痛，因為今日大晴天咧，佢啲陽光打落去啲雪度咧，隻眼完全擘唔大。瞬間多好多人，小樽個感覺真係同札幌係唔一樣。我哋到呢個藝術村，
咁基本上咧，佢啲景點就喺晒成條巷呢度，咁你就沿住行就得噶啦。哇，好亂啊！睇下先整。呢個就係北海道西洋美術館，然後呢個就係浮世繪美術館，全部都想睇。哇，係入到嚟美術館嘅手信店。我覺得咧呢個西洋美術館幾值得睇嘅。其實小張藝術村咧都好似有4至5個唔同嘅館啦。咁我哋就去咗其中2個我哋最想睇嘅館，因為嗰日雪地都比較跣，同埋我哋去得都唔係早啦，所以我哋就冇話去晒咁多個館嘅。咁呢一個館咧，我覺得係最值得行嘅一個啦。佢裏面咧就係可以俾大家欣賞到西方嘅藝術作品，例如一啲好靚嘅彩色玻璃窗啊，一啲新藝術啦，同埋一啲裝飾藝術嘅玻璃工藝品，譬如係佢哋嘅琉璃等等嘅技術，同埋咧呢度係有大量嘅19世紀末期同埋20世紀初期喺歐洲同美國生產嘅一啲復古傢俬，所以佢去到後面個館咧，其實都幾靚嘅，即係又靚又有少少。我唔知點講，即係巨物恐懼定係點樣咧？因為譬如佢有一列咧，佢擺咗好多嗰啲大型嘅櫃咧，其實佢成列咁樣擺到咧，其實係會有少少唔知啊，即係有少少驚驚地嘅感覺，但係你同時亦都會覺得佢好靚咯。再加上可能我哋入個館嘅時候完全冇人啦，咁而裡面咧係俾影相，但係就唔俾拍片嘅，咁所以我就用相嚟去同大家介紹佢究竟裡面係點。係，第二間就係浮世繪美術館喺對面嘅啫。呢一個館咧，雖然個規模比頭先個館細好多啦，但係都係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館，因為佢入邊咧收咗太多太著名嘅作品啦。咁首先咧就係有呢一個嘅喜多川歌磨啦，同埋咧仲有呢一個嘅角色不齋嘅。咁呢兩個咧都係2位浮世繪大師之中嘅大師。咁基本上咧冇角色不齋嘅嗰幅神奈衝浪女咧，其實就唔會有後來嘅莫奈啊，或者係梵高啊，甚至馬奈等等呢啲印象派嘅畫家，佢當時所使用嘅構圖咧，其實係好影響西方嘅畫家㗎。而其中2張我覺得最興奮嘅作品啦，第一張就係富岳36景系列啦，因為呢一個系列我全部我都好中意嘅，尤其呢幅神奈衝浪女咧，大家有冇覺得佢嘅構圖同某幅畫好似咧？冇錯，佢其實就係同梵高嘅呢幅星野咧，喺構圖上咧其實係有異曲同工之妙嘅。而呢一幅嘅喜多川歌磨嘅寬正三美人，亦都係我其中一種好中意嘅畫嚟嘅。喺畫面上面啦，佢其實就係畫咗當時嘅3大美女，係1792年去到1793年間創作嘅一幅木版畫嚟嘅。咁首先咧就係有藝妓、副本風初，跟住有茶屋嘅侍女，就係藍波屋阿北，同埋就係呢個高島雅久。仔細放大去睇佢啲細節咧，都係非常之令人驚豔嘅，所以見到呢一幅畫咧，都覺得係非常之興奮。而呢3個人咧，其實唔係淨係得佢呢一幅畫噶，佢有其他嘅畫師啦，或者歌磨佢後來咧都用相同嘅構圖啦，去創作咗幾幅咧係以3個美女為主題嘅一啲畫作嚟嘅。到啦，我就係上嚟呢度。喂，小心！哇，係玻璃。呢間冇嘢啱，睇埋隔離嗰間館。佢呢度一大串嘅，呢度有浪漫館啦，跟住有啲工房啦，然後仲有呢間可以睇下咩嚟嘅。終於揾到間有背啊，應該會比較揾到我有興趣嘅嘢，係幾靚嘅，不過我啱啱咧喺呢度又買咗幾個松德燒紙嘅杯，其實係補貨嚟嘅，即係我屋企都已經有。其實我好想要呢個，但係我已經有呢個杯，所以都係算。因為佢一定要一 set 咁樣嚟，呢個就好多唔同品牌，咁但係整燒紙啊、松德燒紙啊，全部齊晒，好跣啊！不過呢度真係。我哋最後個音樂館咧，同埋北一燒紙咧，我哋決定唔行啊，因為咧好遠，呢度先到，行唔到啊，太跣啦！你基本上咧，佢可以俾人踩嘅地方都已經踩過晒啦，所以佢全部都係冰嚟嘅，超級之跣。咁所以我哋放棄。我哋嚟翻札幌站嗰度行街，因為佢呢度好多商場，其實咁就喺度兜下。
暫時執到呢3隻正嘢，我真係睇晒。呢個咧，琴日喺嗰間鋪頭嗰度聽到啦，跟住即刻用手機 search 係咩歌，跟住就揾到呢隻油。今日咧就俾我揾到啦，同埋呢隻經典嘢超中意嘅啫，3隻 total。我特登咧過嚟呢度揾呢個當用日記，佢打開裏面咧係打直嘅，咁咧你就可以咧練你日文啦，每日寫一篇咁樣，咁就可以練。所以我買咗，我翻去再同大家分享。是但入咗一間烤肉店嚟食，因為今晚想趕去睇 concert， 即係嗰個 jazz bar 嘅 concert。拜拜！呢間餐廳有啲普通，唔特別推介。喺呢度，我哋度啦有一層徑線嘅路，係4樓呢一間。呢一間咧叫做 Slow Boat， 咁佢就係每一晚咧都會有2場嘅爵士音樂。咁一場咧就係8點鐘開始啦，第2場就係9點3開始。咁一般咧你就可以早少少去，大概7點零左右，因為佢入邊嘅座位唔係好多嘅，大概10零個左右。咁裡面咧演出嘅過程中咧係唔俾錄影嘅，你可以影相。咁但係後邊咧有一段我係有錄到嘅。點解咧？因為嗰首歌係我點嘅，因為佢見到我抽咗嗰幾袋黑膠過去啦，咁然後我就係 stay 晒2場，咁佢就同大家一齊傾偈嘅時候就順便 Q 埋我啦，咁佢見到我裡面嘅碟，跟住我就同佢講我好中意某個歌手嘅某首歌咁樣啦，但係唔係呢3隻碟入邊嘅，跟住佢就知道原來我都係中意黑膠啊等等啦，於是咧佢就臨時去起義，就話3個人一齊去演奏一首 encore 俾我，咁個 encore 咧佢哋就俾我錄嘅，咁所以咧先至會有一段仔去俾大家聽。如果咪正常咧，裡面係唔俾拍攝嘅。咁而裡面嘅嗰支 bass 同埋個鋼琴都係非常之正，尤其支 bass 佢每年都會巡迴演奏嘅，所以我都有啲興趣咧睇下佢會唔會有機會嚟香港。佢都有同我哋分享咧，話佢好中意香港嘅文化，即係自己有去上環啊、中環嗰啲咁樣嘅地方。And I feel like anchoring into a crowd I can't understand. I get misty just holding your hand. 佢自己聽咗一半就走咗，因為佢好攰，咁所以佢就翻去沖個涼先啦。咁我自己 stay 埋第2 set， 因為佢係咁同我傾偈，同埋咧佢見到我今日買嗰3隻黑膠碟，佢就話第2 set 咧佢有唱其中1隻，就想我留低。咁跟住佢問我中意邊首 jazz 啊，跟住我話我最中意咧就係 Misty。咁跟住佢就唱埋嗰隻出嚟咯。居水馬龍其實都幾有 feel， 幾靚。呢度去翻嚟小路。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一翻到去咧，我就見到佢哋開緊爐，咁所以咧就將車路嘅雪咧全部拱晒去路邊啦。跟住我就見到我民宿前面咧就堆咗成個雪山咁高嘅路啦，然後係冇入口入嘅。然後佢哋見到我無助嘅樣咧，就幫我推翻走啲雪，等我可以有個窿位行入去。我依家咧要拆一個令我覺得好興奮嘅包裹，因為咧呢個包裹咧我喺京都嗰度係買老師嘅器物，咁就係一個新老師嘅器物咧，個玻璃嘅蓋碗我屋企都已經有㗎啦。咁但係咧個蓋碗咧我就係後尾叫老師喺京都嗰邊咧寄過嚟開到嘅。咁但係咧早幾日因為一啲嘅狀況啦，包裹冇人收，跟住呢個件咧爭啲就寄唔到啦。但係好彩佢今日最後都係寄咗過嚟。咁我依家即刻同大家一齊開箱。就係咁樣啦，一個玻璃高透嘅蓋碗，都係攞嚟飲綠茶嘅時候可以用嘅。早晨啊，依家第2朝起身咧，又沖茶先，咁終於可以用呢個新蓋碗。琴日洗咗噶啦，咁依家就時候用。張台勁亂，因為我同 friend 乜都堆晒上。
早晨啦，各位，係我哋依家去緊食早餐。佢將啲雪咧推晒側邊，變咗冰牆，所以個地下咧就依家相對地都平靜啲嘅。去完小樽之後就會覺得呢度嘅跣道不算什麼啦，即係小樽嗰啲就真係好跣。而家咧去一間我想去嘅，算係器物鋪，佢裏面係有早餐嘅，咁所以就順便食埋。哦，呢個橙色袋同衫都幾襯。係啊，幾靚，影下你件衫，靚靚，係咪買㗎？我嚟呢度咧想睇呢間器物店啦，但係佢11點先開，跟住我 friend 而家幫我嗌緊。佢呢度飲品係自己執，咖啡提神用，攞咗杯水，跟住有湯同埋咖啡。間鋪就未開，11點先開，話有 window shopping 下咯。呢本雪國咧，我睇咗3次。跟住我帶咗本川端康成嘅《睡美人》，跟住呢本雪國，因為想揾本《睡美人》就第一次睇。開咗啦，應該。我哋而家坐車去嗰個佛嗰個位。呢個景點咧，佢其實係坐落喺北海道最大嘅墓園裏面。咁可能好多人第一下會聽到嚇你去墓園咁奇怪嘅，咁但係其實並唔係大家諗嘅咁嘅。咁首先呢度咧，佢係真真實實嘅一個旅遊景點啦，係真係好多人會慕名前嚟嘅。再加上咧，佢呢度佔地面積係非常非常之大，所以佢係亦都係日常嘅一個公園嚟嘅，即係都會有一啲嘅日本嘅當地人啦，會特登過嚟呢度去散步。佢呢度唔單止係一座墓地，其實佢似係一個探討生命同埋自然雕塑嘅公園。咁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四國嘅 vlog 啦，就會知道咧，其實我係好中意安藤忠雄呢一個建築師嘅。咁而呢度咧嘅設計咧，我都有做過一啲嘅 research 啦。其實係同安藤忠雄佢嘅生死觀有關。咁呢一個設計咧，其實呢度點解要咁樣起咧？就係呢個佛像咧本身都已經係屹立喺呢一個嘅陵園好多年。咁但係咧，園方當年咧就覺得佢缺乏一個莊嚴嘅感覺，咁所以咧就請安藤忠雄過嚟改造呢度嘅環境。而安藤忠雄咧，佢當時嘅諗法咧就係希望咧可以喺一片花海入邊啦，露出一個佛頭，咁就會勾起人哋嘅好奇心。咁當你咧經過一個好漫長嘅隧道嘅時候啦，從黑暗走向光明咧，咁最後就企喺呢個佛像嘅腳下仰望，咁就會見到佢佛像天空後面咧就會係有啲嘅背光。咁佢就覺得呢個過程咧唔單止係睇風景啦，更加係一種生命嘅隱喻。而呢一個佛像咧，亦都係引領喺呢邊嘅先人咧可以通往呢個西方嘅極樂世界嚟嘅，就係從黑暗走向光明，從俗世走向淨土嘅感覺。而咧喺北海道一入口嘅時候咧，咪會見到一大排嘅復活節島嘅一啲石像嘅。咁其實咧就係呢一個嘅陵園嘅創辦人啦，佢係好欣賞古代嘅文明㗎。咁所以咧佢就希望可以打造一個世界和平嘅一個縮影。咁所以咧陵園當時咧係透過呢個協助復活節島去種樹，因為咧佢哋之前係曾經係因為呢一個嘅環境破壞而面臨咗一個生存嘅危機，所以咧佢去協助呢個生態嘅復育咧，作為交換條件咧，就獲准喺北海道呢度咧去建造咗呢啲全世界唯一官方授權嘅複製石像啦。而呢度係好靚嘅，春天嘅時候佢會係開滿晒薰衣草、紫色花田，而冬天嘅時候咧就會鋪滿住一個大雪。而行入去個隧道之前咧，你會見到呢邊雖然而家冬天鋪滿晒雪啦，但係夏天嘅時候咧，呢度就會係一個水亭嚟嘅，係一個好洗滌心靈嘅一個位置，亦都係安藤忠雄好中意用嘅一個自然嘅東西，就係水啦，嚟去幫助佢嘅設計嘅。所以啦，雖然話呢度係一個墓園，但係其實好多遊客咧，佢唔係淨係會嚟呢度掃墓嘅，係好多人會專程嚟呢度去散步沉思，甚至咧我係覺得入到去嘅時候有種莊嚴同埋有種療癒嘅感覺㗎。
所以呢度嘅設計咧，佢其實係打破咗傳統墓園嘅嗰種陰森恐怖嘅形象，就用藝術啦、自然同埋建築去令到訪客咧去思考生命嘅終點。我哋入咗嚟隔離咖啡，因為巴士咧要37分先至有，咁所以我哋就依家嚟啦。嗱，冇呃大家㗎，呢度真係一個旅遊景點嚟㗎，所以入邊係有咖啡啦，同埋係有手信鋪可以買嘅。咁如果你真係好擔心嘅話，其實唔使驚，因為呢度咧佢極度大，即係佢好似180萬公頃啊，所以基本上咧你係唔會見到墓碑嘅，即係多數啲人咧就係會一路行入嚟啦，咁就睇3個地方。第一就係門口嘅嗰啲巨石陣啦，跟住第二就係呢個頭大佛啦，第三我哋冇去到睇嘅，咁就係英國嘅巨石陣都有嘅，喺入少少嘅地方。除咗呢個位置之後咧，轉眼間我哋都過咗去隔離去第二個景點嘅，咁就係呢一個藝術之心嘅公園。咁去到一個好大嘅公園啦，都係一樣冇乜人嘅，中意去啲冇乜人嘅地方。咁裡面咧就係有幾間嘅藝術館喺呢度，咁但係佢有一啲嘅藝術館，一啲好靚嘅藝術館，佢係冬天閉館嘅。但係因為呢度冇乜人啦，所以你基本上喺呢度去玩啊，或者去玩雪啊、散步都係個好好嘅地方。即係佢就喺呢個頭大佛附近嘅啫，咁所以我都好建議大家可以順便一齊嚟。嚟到呢個野外藝術館，不過佢冬天咧就閂咗，所以就冇開到，但係都走上嚟兜下。勁近都可以。我哋見到松鼠同埋，哇！唔知大家揾唔揾到？松鼠喺個茶，佢走咗咯，松鼠已經消失咗，所以冇錯大家係唔會揾到。冇錯，sorry。不如我俾對手套你，我需要加油！你有冇辦法踩完佢啊？做人其實佢得翻2% 個電話，跟住之後咧，因為我個充電器咧，我仲用緊 Lightning 嘅，即係我係14 Pro 啦。然後咧，佢而家就要跑過去借充電器，超勁，可以喺雪地嗰度跑，我完全唔得咯。佢而家就要去呢度71嗰度借充電器，我喺度等佢，因為咧我哋08分會有車，咁我哋就翻去食嘢食飯，加油啊！佢翻嚟啦，睇下有冇借到先。啱啱喺地下執嘅。好香啊！有陣嗰啲松樹嘅味。我哋翻嚟呢個站度，依家咧去超市，跟住咧今晚決定早啲翻去。佢電話冇電啦，跟住我哋就費事去食燒肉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是但揾民宿最近嘅一間，跟住可能買啲生果啊，買少少小食，跟住要增值八達通。咁依家等佢俾散紙出嚟。哇！呢個士多啤梨勁吸引，正咯！我覺得呢個新鮮好多啦，新鮮過超市，勁吸引。番茄。同埋繼續買2條青瓜仔，呢個得啦。水果青瓜好食嘅，哇，好特別啊！第一次見。我哋嚟咗民宿隔離食嘢，入嚟呢度但要小心先。一條嚟嘅Heaven Mart，依家細緊士多啤梨，買咗4盒。咁得就可以慢慢食。早晨啊，各位，今日係第5日，咁咧依家就整緊呢個炒飯。跟住便利店咧，我仲買咗呢啲蔬菜啦、帕瑪ham，仲有勁多嘅菜，睇下好唔好食。同埋咧，下面咧就仲有青瓜啊、番茄仔，呢啲都係我嘅。跟住琴晚留咗幾粒士多啤梨，洗埋琴日啲番茄仔，超級豐富嘅一餐，乜都有。仲有好多嗰啲咩炒飯啊、菜啊嗰啲。因為咧今朝勁早醒咗，依家其實7點都未夠，6點幾人起咗身咧，
所以咁早起身咧，就都係慢慢喺酒店度企下執下喼。不過個喼其實都執到差唔多啦，因為我哋聽日就返香港咯，咁返到香港又準備迎接工作，仲有炒飯，依家叮埋盤菜。睇兩菜都搞掂啦，超豐富個早餐。係有打扮咗，我哋今日有打扮下你冇咗，但係你冇未有打扮，我哋最後都係決定 call 的士，因為啲融雪咧真實真係超污糟，同埋好跣，所以我哋決定，因為呢度過去都唔算遠，大概幾十蚊的士錢 ，around 100蚊左右。其實香港 call 車咧，我覺得已經貴過日本啦。老實講，可能因為而家 yen 平啦，即係香港真係好少可你會 call 得到100蚊樓下嘅的士，即係就算 even 可能20分鐘嘅路程，都已經要百幾蚊，300、400，所以其實依家反而去到日本冇再話以前一定唔可以坐的士啊，因為香港好貴。因為你 call 飯係啊。因為你 call 得多，佢會俾個貴啲嘅價錢。冇錯，我哋依家就去緊嗰個近代美術館，跟住然後今日嘅行程都係 chill 嘅，即係可能今晚瞓下街。都冇啊 OK，到啦，喂，唔該，你使唔使？小心啊！呢度真係要溜冰勁先用雪啊，因為北海道近代美術館咧，咁佢除咗有常設展之外啦，佢都有一啲係定期會替換嘅展覽嘅。咁今次咧主要去嘅展覽咧就係有2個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故事裏的美術，咁就係地下嗰層啦，佢有好大嘅篇幅咧，就係以聖經啦同埋古事記等等書入邊嘅故事題材嚟作為一啲美術嘅作品嘅。而藝術家咧，佢哋就會去展現佢哋嘅想像力啦，同埋研究聖經嘅文本嚟去將一啲嘅文字咧，去將佢改成同埋構成一啲嘅故事，令到呢啲獨特嘅場景啦，同埋虛擬嘅人物啦，去變得更加具象化同埋栩栩如生嘅。而樓上咧就係有一系列嘅玻璃展覽，咁佢就係除咗使用一啲嘅金屬化嘅物質之外啦，佢就去令到一啲玻璃作品咧去呈現一啲好唔一樣嘅顏色，譬如係一啲正藍色啊等等，或者去做一啲好複雜嘅花式嘅，咁就透過啲玻璃加熱時嘅流動同埋透光嘅特性啦，嚟去做出唔同嘅造型。而呢個展覽嘅展期咧係去到4月12號嘅，咁所以去到後面應該又會有其他新嘅上次展，咁所以如果大家有經開北海道嘅話，都可以過嚟呢個展覽館度睇睇嘅。呢個場景就係呢度好出名嘅一個地方，如果佢會落雪嘅話就仲靚，不過佢今日係融雪嘅狀態。喺呢度樓上咧就睇下書先，因為多數行展咧我就會同朋友分開行嘅，因為大家睇作品嘅速度唔一樣。咁今次朋友咧就睇得比較耐少少，咁所以我就喺呢度咧帶埋本書出嚟啦，咁就喺呢度坐住睇書等佢嘅。然後咧等佢出咗嚟之後咧，我哋就喺美術館入邊嘅 cafe 嗰度食啲嘢墊下肚先，因為佢呢度附近咧佢其實主要呢一區咧都係一啲辦事處嚟嘅，所以佢冇商場啦，而大部分嘅食肆咧都係夜晚先至開嘅，咁所以我 check 完之後咧，我就同佢講話，我哋要喺呢度食啲嘢墊下個肚先。第二間館嚟到呢度，我哋買咗飛，就2間館都可以睇，都係行過嚟3分鐘啫。因為咧嗰陣時買近代美術館飛嘅時候，佢就話行過嚟3分鐘嘅呢一個館咧，佢2邊門票一齊買咧會平啲。咁所以呢個雖然唔係我哋個 planning 入邊啦，但係我哋都順路過埋嚟一齊睇嘅。咁就認識咗一個北海道當地嘅一個新嘅畫家，咁佢就係一個油畫家嚟嘅，都叫做拓闊咗自己眼界，同埋真係長知識了。你而家去 Leech 嘅呢一間器物店，我哋到啦呢度，我哋去2樓，呢度嘅2樓。到啦呢度，頭先喺嗰間器物鋪就冇買到任何嘢，
咁跟住我哋就沿路行啦。其實我哋就想去呢個北海道大學，因為裡面咧都有個綜合嘅博物館可以去睇下啦，同埋嗰個大學咧本身都幾靚嘅，所以都想去嗰度參觀下。咁跟住咧喺我哋行緊嘅時候，我哋順便亦都係揾嘢食嘅途中，我哋真係隨機咁樣咧喺側邊經過間咁樣嘅 cafe， 佢裏面咧係註明係唔俾影相嘅。咁但係我終於明點解佢唔俾影啦，因為佢行入去咧就係嗰啲好有嗰啲歐洲小店嗰啲宮崎駿動畫嗰種感覺嘅一間非常之溫馨嘅鋪頭。佢甚至咧係連洗手盤咧都係印晒一啲浮雕嘅碎花喺上面，所以係好靚好靚。而嗰啲意粉啊同埋甜品咧都幾好食嘅。而個老闆都係一個男嘅老闆啦，咁佢亦都係即係喺呢間小店嗰度非常之溫馨，裏面打晒黃燈，又有啲木啊咁樣樣嘅質地，一啲比較法式復古嘅感覺。咁所以咧，終於明點解佢俾影相啦。如果唔係呢度一定會變成一個即係可能啲網紅打卡嘅熱點。咁但係我哋好快食咗個意粉之後咧，我哋就因為個館得翻半個鐘就閂門啦，所以我哋又係咧再次咁樣的士過去睇。因為咧北海道大學咧，佢其實係一間偏理科嘅學校嚟嘅，咁佢前身就係北海道農業大學啦。咁咧佢比較特別嘅就係佢呢個綜合博物館咧，佢就係展出咗唔同學系嘅一啲展覽。咁而嗰陣時我個 friend 同我講咧，因為佢嚟過嘅呢度，咁跟住咧佢就係又特別去同我講啦，就話呢度有一間病理館咧，裏面係嚴禁影相嘅。咁佢入邊咧就係展示咗好多啲皮膚病相關嘅標本。但係佢其實咧係舊時代咧，啲人咧佢哋因為當時係可能啲相啊全部係黑白啦，咁所以佢哋為咗令到啲學生咧更加好去理解，就係嗰啲皮膚病佢睇落係點咧，所以佢以前係會有嗰啲蠟像嘅技術，咁但係就做得好真實嘅，即係佢就有啲似真人標本咁上下啦，咁佢就係將即係唔同皮膚嘅部件啊，啲手手腳腳咁樣就剪咗喺一間房入邊，咁所以好多人咧都有話咧嗰間房係有啲生理不適嘅，即係令到佢即係會有一種錯覺係你行入去，你好似會俾佢傳染嗰種感覺啦。咁咧一開始我都好驚嘅，因為我以為啦，我腦海中以為咧佢係嗰啲好大一間房，跟住之後可能有晒成身標本嗰啲啦，同埋嗰時我以為嘅標本係真嘅標本，跟住但係入到去咧，佢其實係一間細細地嘅房嚟嘅啫。咁而至於你話好唔舒服咧，我都冇嘅，即係我都係夠膽去控到好前咁樣去睇啦，甚至係覺得哇好神奇咁樣啦。咁所以但係都幾有趣嘅呢個標本。反而咧係恐龍化石嗰個館咧，成日都嚇親我，即係佢嗰個館咧嗰啲化石，我諗應該都唔會係真㗎。咁但係因為佢擺得好逼啊，所以有時你成日擰住面咧就見到個恐龍頭喺你後面，所以你會嚇親咯。即係反而係嗰一間房，我同我 friend 俾我嚇咗2次。咁其他嗰啲都還好，跟住佢仲有一間房係擺啲礦物啊、水晶啊，跟住有昆蟲標本啦，亦都有電腦啦等等。咁佢就係得一層嘅啫，即係唔算話超級大，但係呢度就免費嘅。咁我覺得感受下氛圍都幾好。而呢度嘅 souvenir 咧，其實都幾豐富咧，都算好閒嘅，都有買到少少嘢翻去。然後夜晚咧，我個 friend 就揾路，咁佢就突然間好想睇一間冷鋪，因為佢最近都好中意織嘢。咁佢有一間冷嘅一間係成間都係賣嗰啲咧，其實都唔係淨係冷嘅，佢乜都有，即係啲布啊各方面都有啦，成等。原來我哋之前本來係有經過嗰邊嘅，但係後尾我朋友突然間喺 IG Reels 嗰度見到啦，所以佢就有提議話要去，跟住我哋揾咗路先知啊，原來我哋就有經過呢一間鋪。咁喺佢行冷鋪嘅時候，就行去前面少少嘅 Daiso 嗰度去買下嘢去睇下咁樣，跟住咧，然後夜晚咧，我哋就去一個都係臨時加嘅行程，都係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行程啦，就係去唱 K。咁就係我哋唱 K 之前咧，就諗緊去食咩啦。本身諗住食呢間黃醬嘅，咁但係最後咧，因為要排好耐，所以我哋決定直接喺卡拉 OK 嗰度食。因為咧，我對唱 K 嘅印象咧都係停留喺可能 Neway 啊等等啦。咁我都喺度諗緊啊，係咪我真係全部都要唱日文歌咧？因為我其實識唱嘅日文歌唔算真係好多，結果唔係咯，佢入邊係非常之齊全啦，跟住啲 menu 係勁好食啦，完全係高級版薩莉亞嗰種啦，乜都有嘅。咁跟住，然後因為佢今日好似日本咧係有3連日嘅假期，咁所以今日唔知點解係勁 full booking，所以咧我哋淨係可以約到2個鐘啫喺呢一間。咁我哋就喺呢間 Big Echo 嗰度唱完之後咧，再轉場去對面嗰度再唱咯。所以我哋 total 咧係唱咗4個鐘嘅，咁亦就係咁樣去度過咗成晚。忘れていたでもあなたを見た時違うだけ後の通りしても
夜明け前聞こえたメロディーそれはとても懐かしい歌都被這麼過嘅。J'ai bien voir la vie dans les cils bleus。唔係呢個我識，係。J'ai bien voyagé sur une côte du monde。C'est le que tout le monde vraiment Anne C'est le que tout le monde都係要擁有必先東山去怎接受？曾沿着雪路浪遊，為何為好事淚流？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私有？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是本裏找不到它染污眼淚。地下線都鎖咗，呢啲冰超級線。所以不過我哋今日都冇乜特別嘢做，我哋今日就係去聽 concert 啦。聽完 concert 咧就去機場嗰邊噶啦。我哋咧決定先的士過去札幌站近啲，跟住之後咧先 lock 咗個行李落篋度，因為我哋最尾嗰程咧會坐巴士去機場嘅。準備走啦，不過溶晒雪咧就地下都真係幾污糟。呢個就係真實嘅光景，突然間飄雪喎，勁突然咯，係咯。啱啱唔記得 print 飛，即刻跑去71嗰度 print 完之後，依家就都係滴過去，應該會遲少少。我哋到啦，裡面唔俾拍攝，咁所以咧呢啲係官方圖嚟嘅。咁今次嘅演奏會啦，佢就係中午時間1個鐘，咁佢就係一啲比較小朋友向少少，就係大概有7首歌，咁就係某一段選段係非常之出名嘅，咁基本上全部歌都聽過㗎啦。咁而佢裡面嘅小朋友都係比較多嘅，而個指揮咧都會係可能喺每一首中間都會做少少嘅講解等等啦。咁大概1個鐘嘅5間 concert， 咁聽完之後咧，我哋就喺附近都有間 souvenir 鋪啦，咁裏面啲嘢都賣得幾靚嘅，咁我都買咗啲嘢，然之後咧就趕去機場。買咗袋垃圾嘢，走啦！依家去機場出發，我哋而家出發去機場。我以前日本咧都好中意食呢個鹽味飯團，裏面乜嘢餡都冇，但我就係中意食白飯。因為我 friend 係唔點食海鮮咧，都唔食生嘢，咁所以就喺最尾呢一日咧，我就自己去食咗個壽司，非常之好食。咁亦都買咗個長腳蟹翻去啦。咁基本上咧，札幌嘅機場就係我勸大家留多啲時間去行，因為真係非常之好行。同埋你買任何手信咧，你唔使急住喺其他地方買，札幌機場乜都有，係我行過最好行嘅機場。咁今次呢段 vlog 咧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咁長嘅影片啦。咁我哋咧就下段手信開箱片再見啦。係咁先，拜拜。